撇低咗兩個仔嚟行街咯。其實之前已經上嚟呢個地方，二手古着咁樣，因為全部都係買啲二手嘅袋啦。呢度仲有啲衫。係啊，頭先我見到呢個好似幾好，7800，係個有啲花咁樣咯。不過二手係咁樣。其實我覺得呢個白色都唔錯，夠大個，先13,000蚊，14,000到。呢度就係 Gucci 啦，呢個細細個好得意啊！呢個，但歐力都好似差唔多價。都差唔多係咁。呢度有啲係擺出嚟俾大家睇咯，俾大家攞嚟試下。哦，呢個喵喵啊！呢個夠大個，我而家想要啲大嘅包包，我1200蚊咋，1300蚊就好抵啊！呢個，睇下，我想睇。都幾多人喺度，呢度佢有寫牌子啊 ，Elegant。呢個咧有條蕉好熟啊！呢個牌子，我唔記得咩牌子添，睇下。呢個咩牌子啊？我唔好食喎，450蚊，幾得意，450蚊細細個。呢個都好靚啊！上嗰啲咧，呢個 Jimmy Choo， 下面有3題。冇寫牌，220蚊。好多衫，呢個而家先800蚊嘅。呢度仲有啲鞋，好多人。波鞋啦，呢度都有啲波鞋，呢度有啲袋啦，有啲皮帶啦、腰帶啦。呢度仲有啲高踭鞋，呢個飛得雞毛，飛得雞毛賣幾錢？個底已經蝕咗㗎啦，750。呢個咧，價錢喺度，300蚊。呢對黃色300蚊。我見到好似 Chanel， 真係 Chanel。我冇夠膽轉鞋底，唔係 Chanel 啦，諗多咗啦。呢個珍珠呢個幾錢啊？380蚊。好多衫都係。背囊380蚊。呢度仲有一邊。呢個有腰袋、腰包，跌咗嚿嘢添。
腰包，我買奇魯豬，70蚊衫，跟住見到35蚊嘅，好似裙牛仔裙。呢度呢啲係再平啲入啲嗰啲，呢度就主要半截裙。呢度有啲呔啦，呢個係 Hermes 嘅呔，黃色嘅，入邊啲雞仔啊，啲動物啊，羊啊，呢個兔仔啊，蝸牛，幾得意嘅，300蚊，好平。如果你哋識啲手工咧，可以攞嚟即係改造一個頭箍啊，其他嘢咁樣。呢個花紋幾靚，我嚟整頭箍好唔錯。呢條呔嚟㗎，呢個咩牌子啊？呢個100蚊都要先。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佢入邊有啲長頸鹿啦、獅子啦、熊貓啦、呢個斑馬啦、大笨象啦，呢個飛得雞毛㗎，300蚊，好得意喎！呢個都係長頸鹿同花花，呢個都係飛得雞毛㗎，300蚊。好，呢啲運動袋咯，運動牌子出嗰啲袋仔咯，細包包，細袋仔。呢都係啲運 Polo 咁款式恤衫。呢度好多鞋，你知唔知吹？呢個係嗰個日本嗰個牌子，日本牌子賣幾錢？300蚊。LV 啊，LV 嘅鞋啊，LV 嘅鞋幾多錢？睇下先，1580蚊 LV。我見到 Chanel 係漆皮嚟嘅個，900蚊，咩 size 啊？38。呢個咧咩 RV 幾錢？1380。呢個真係冇睇錯係900喎，漆皮喎。不過呢度已經有個折痕，好明顯嘅折痕。呢個飛得雞毛，呢個 Hermes， 呢個鑽嗰個扣好靚，幾錢啊？36毫半，36毫半，睇下先。哦，6000幾蚊啊！所以真係唔同，呢個好新淨，少少花。我仲見到一個 Jimmy Choo 嘅，幾靚，有個毛毛球喺度。35毫，你買大牌咁樣靚啲。睇到其他嘢都係 Chanel 嘅草編鞋，我2580 39，對我講太大啦。你要攞另一隻鞋呢，就要去櫃台同佢講。我仲見到另一隻 Hermes 嘅缽，睇幾錢？9000蚊，size
36.5毫半，比較 Hermes 嘅鞋。Miu 嘅高踭鞋，小玲玲係1180，37毫半。呢個 BV 嘅腰包，BV 腰包幾多錢？3080。呢個後面 Gucci 啊，LV 好咩好睇？我見到呢個 Chanel 個包包，我收到你。我覺得幾重下，我拎上手2380。睇呢個咩嚟㗎？呢個 YSL邊衫喎，3480。真係好多飾物睇啊！有平有貴啊，有戒指，有耳環，呢度就係 Hermes 㗎啦。呢度有啲絲巾啦、帽啊，下面都有啲銀包仔。上面都有啲耳環。呢度有太陽眼鏡，呢度有錶，嗰啲同埋比較大嘅銀包。呢個都係 BV 嘅腰包，有啲嘢。呢個後面係一啲風褸嗰啲質地，睇幾錢？狀態考慮，拉鏈壞咗已降價。佢話俾你聽，呢幾條拉鏈壞咗啦，你要自己去維修，1380。一個 Hermes 橙色嘅布袋，3800，都幾大個呢個。呢個捲包啊，10幾20年前啫，冇20年前，好興呢個，好似要3萬幾4萬蚊，而家3000蚊。細個其實都 OK。另一個Prada，呢個Prada。佢冇肩帶，就手抽都幾重下，頂甩晒啲字啊！好似感覺上，睇下幾錢，好重嗰種，拎到好重，3880。呢度好多賣衫、外套、波鞋，呢度有帽咯。呢度有得試身嘅，望下呢啲仲有啲大件啲嘅大衣啊、大褸啊，好大件外套啊。呢度有得收購服務喎。